喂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想同各位傾一傾關於而家呢啲騙案啦。咁其實騙案分幾種嘅，咁啊一啲就係股票啦，咁啊最常見啦。咁另一啲就係可能係醫務啊咁嗰啲。咁你見到呢一種嘅格局咧，佢喺即係一啲好少少嘅寫字樓啊，租晒地方啊嗰啲瓜啦。咁啊有兩種可能性嘅。咁我第一開始咧已經係決定係要去掠水噶啦，即係一開始已經知道係一個真正嘅騙案嚟嘅，咁所以咧必須要盡快，即係可能一頭半個月裏邊咧揾到地方裝修佢哋啦，跟住整好晒啲水牌啊，整好一系列嘅嘢啦，即係講得俗啲就係搭好晒啲腳先，咁跟住咧就快啲做啲宣傳，引啲人俾錢落去，咁收夠錢之後一口氣就入一聲就接咗佢，咁就走啦。咁點解會講呢樣嘢咧？因為其實有時算命嘅時候啊，都會遇到一啲客戶咧，佢就話遇到一啲騙案。咁嗰啲嘅騙案咧，多數啊，即係以我所見啊，近呢幾年就係股票比較多少少。咁啊有一次咧，有個客戶佢就點樣咧？佢就好急打嚟啊！佢話：喂，我想快啲咩？我想即係快啲起個卦啊咁樣。咁快啲起一個乜嘢嘅卦咧？咁佢就話想即係喂，而家啱啱入咗一啲股票，咁但係而家凍過水喎，即係而家好似突然間跌翻十幾廿格咁樣，或者幾十格喎。即係譬如你唔識記思就係話1蚊買入去，而家咧得翻可能7毫子咁樣，咁但係佢買咗好多，嗱多嘅定義即係一定過十幾廿萬噶啦，咁樣先叫多啦。咁我而家想快啲起一個卦，咁呢一個卦咧，可唔可以睇到究竟我要守落去啊，定係我要盡快走？咁啊有一日我好記得收到呢個電話，咁當時就話：喂，有啲問喎，起咗個卦之後，即係你應該要諗定點樣離場啊？咁啊，好啦咁樣，咁啊隔咗3幾個月咧，我就唔記得咗件事，咁啊後尾見到佢。即係隔咗一段時間，喂，你嗰次咁樣，後尾點啊？佢話嗰日嘅收市前終於走咗，咁啊輸少少，即係唔使輸咁多。即係我估啊，即係印象中就係可能本身輸30-40格，變到輸20格啦。我當咁叫執翻身彩啦，即係你個本金都叫做仲有一大嚿喺度，即係你全身俾人打冧咗啦，咁手腳都冇事咁樣，啲內臟都冇事咁樣。咁有時咧，一個人啲劫數咧係好長遠嘅。咩意思咧？你唔係淨係得一關過啊，你有幾關喺度等住你啊。如果你命中有呢個劫嘅話，咁所以咧，佛教裏邊嘅劫數，我哋之前就講過睇啲片啦，係嘛？即係呢啲嘰里呱啦嗰啲，其實呢啲都要有少少心機去做嘅。咁但係就冇咩人睇，我知道。咁唔緊要嘅。因為 YouTube 咧不嬲都係要長時間，咁但係我知道講一啲即係時事嘢啊，或者講啲而家市面上有熱度嘅嘢就好啲啦。咁一個人嘅劫數咧要好長時間先可以洗得甩嘅。咁邊度有寫到明你係咩劫數啊？咁紫微斗數有講啦，太極算命都有講，八字就冇咁明顯，因為八字係一個符號嚟嘅，佢唔係一段文字。咁紫微斗數係一段文字嚟嘅，咁所以咧。你就可以容易啲去睇得通，但係有時咧，佢嗰個文字喺個解讀者，即係喺個算命嘅老師面前，同佢現實生活發生咧，可能會出現一種距離。咁所以咧就好考功夫。咁啊講翻呢個客戶啦，咁就點解我話呢個劫數要好耐咧？嗰一關俾你走得甩，下一關你點過係嘛？以前啊睇小說，風雲有一段叫咩？死罪雖免啊，活罪難饒。即係咧，本身要拎出去5門抄斬噶啦，赦免你呢個死罪，活罪難饒啊！你剩翻喺度嘅時間都有排你捱。3年後又收到一個電話，個客咧就話：喂，我又想過嚟啊，又有啲嘢要問啊，咁樣。咁喺電話冇講咩事嘅，咁就唔緊要啦。咁啊過咗嚟先算啦，咁樣。咁跟住咧一坐低上到嚟，佢話：哇，師傅啊，我又遇到一個劫數。咁話今次有咩事咧？即係上次你已經走得甩啦，係嘛？
咁佢就話我上網咧就睇到一啲廣告啊，咁嗰啲廣告咧就話而家用一啲科技，用一啲 AI 嘅科技，可以做啲乜嘢？即係做到咧追蹤到一啲股票咧，係佢跌咧一早已經知跌嚟㗎啦。咁佢跌完之後咧，我哋又揾到第二啲嘢可以升喎，即係類似係呢種嘅 concept。咁我就擺少少錢入去試下啦。我咁咪得咗喎，譬如我擺5萬蚊落去，好快贏咗2萬喎。咁跟住梗係要再加碼啦。咁跟住我話，咁有冇得攞錢啊？第一注，咁佢又得嘅，即係第一注佢係好快俾你即係勾金啦，俾你攞錢出嚟啦。咁即係點啦 work 啦。咁我話你轉落一個咩戶口咧？即係海外戶口定咩咧？佢話佢成個點講啊？成件事咧做得好真嘅，即係個戶口啊係一啲同證券商個名咧係接近100% 嘅名嚟嘅。咁然之後成個平台咧都係用晒人哋嗰啲嘅 branding 啊嘅 marketing 啊咁樣，即係照揼咗一嚿嘢出嚟，係同乜證券咧，即係全世界都聽過嘅一個證券公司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佢最尾啊發生咩事咧？嗱，人嘅即係因果啊、結局啊，同佢嘅貪念同佢嘅頭腦咧係形成正比嘅。咁因為呢位客戶咧，佢喺事業上咧已經係到咗一個樽頸，再做落去咧唔係話好升到質噶啦。咁所以如果正職嗰度係冇細藝，咁係咪喺副業或者偏財嗰度要更進一步咧？係嘛？於是佢就將佢成副身家擺上去。咁成副身家係定義啊，即係佢冇講 exactly 幾錢啦。咁但係我估啊，即係 over 70萬或者 below 200萬嘅錢，即係唔係一啲細數，唔係一啲細數嘅定義，即係話你唔會係短時間揾得翻嘅呢啲錢。你用咗咁長嘅時間去積累，你點樣喺3-2個月揾得翻啊？咁所以咧，佢就擺咗落去。咁我明嘅。任何人試過大賭過1-2次、3幾次嘅人咧，都好明白呢個感覺。譬如話我細個唔識死嘅話，喺百家樂台嗰度買1000，跟住變3000，跟住擺到5000蚊一鋪，再到8000蚊一鋪。呢啲係一個漸進式想大賭一鋪勁嘅心理質素。咁有啲人係得嘅，即係你個市好嘅就咪得咯。即係你可能3000萬變6000，6000再上變億2，有啲人係咁樣發達噶嘛。咁但係你要個好多條件配合到，你就可以同賭台係好似嘅。哇！嗰口莊長期開20口，你第6口入咗去，咁你好難輸喎，係咪先？咁睇你買得幾大咯。即係我最高紀錄我係見過喺澳門開大細開20幾鋪大啊，我唔敢買啊。我買得3鋪就好似，仲要平住，即係800蚊、1000蚊咁樣買。3鋪之後我已經停。咁所以咧，你個膽有幾大，同嗰個時勢、同個局勢發生緊啲咩事，同你自己本身嗰個嘅宿命，呢3樣嘢形成一條直線，係有一個好嘅結果啦。咁你一定有得發嘅。好啦，咁啊講翻佢點樣啦。佢擺咗錢入去之後，就好快攞唔翻錢啦。第一、第二睇唔到啲咩啦。第三，呢間公司冇賣啦。咁入邊仲有其他少少嘅，即係點講啊？其他少少嘅炒作嘢喺度嘅，譬如話，首先入咗群組，個群組入邊有啲人同你噓寒問暖啦，即係群組入邊問你啲人，哎呀，你贏唔贏到啊？哎呀，我啱啱贏到喎，哇，咁樣喎。哎呀，最後一次，好啦，咁最後一次即係點解要勾咁大筆錢入去咧？就係話嚟緊見到有一個大嘅折讓出現，有個大嘅股份出現，因為隻股份出現一隻折讓，出現一個折讓嘅 offer，譬如佢而家賣緊100蚊，而家70蚊你可以認購到啦。咁知道咧，一完成呢個折讓咧，就會嘣一聲發上去噶啦。咁你係咪入錢去啊？咁係咪靠呢鋪可以發達咧？佢當時係咁諗，所以就入咗錢去。咁入咗錢之後，當然係攞唔翻啦。咁我就話：喂，其實年頭嗰陣我見過你嘅喎，我話你5月先好搞喎，你
即係你而家呢單嘢發生幾時啊？佢話3至4月發生嘅。咁我話其實咧，你抬啲100幾廿萬入去之前，你係咪應該過嚟起個卦咧？起個卦幾百蚊，咁你呢鋪就輸成球，咁係咪好唔划算啊？成件事，即係大家都明咯。咁呢個就係佢嘅劫數咯，係嘛？咁所以有時人喺一啲好大嘅問題上面，譬如可能你買樓，可能你要豪賭一鋪，咁係咪應該問下一啲人嘅意見咧？但係其實多數啊，以我所見，問完之後咧，佢都係有超過60%嘅機會係想繼續試嘅。佢嚟問咧，可能係想聽一個附和佢嘅一個意見，就話係啊點啊，去啊，佢係想咁喎。人係中意聽啲好嘅嘢噶，好少中意聽啲唔好嘅嘢噶。如果有個人好中意聽到啲唔好嘅嘢，都係一個條件，佢本身已經發咗，佢淨係想知道點樣保存而家現有嘅嘢。咁好啦，呢集講住咁多先啦。我知道每次講9至10分鐘，唔好太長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俾少少意見，有啲咩想聽，有啲咩想問嘅，留言嗰度再講啦。好，拜拜。